咁就當 Issue 就出到第3代啦，而家咁我先至啱啱見到特價買咗第2代嚟試。咁呢一代嘅 Adidas 嘅籃球鞋我都差唔多試晒㗎啦。咁就其實冇乜邊隊真係好好。咁啊，夏登正代又麻麻地啦，夏登 Step Back 第2代又冇上一代咁好啦。Dame 7又係麻麻地啦，我覺得。咁就算當 Issue 第2代我都覺得係好似冇第1代咁好。咁不過呢對鞋都有一啲優點嘅。其實佢講翻個 traction， 即係佢個抓地力先啦。佢嘅抓地其實都唔差嘅。佢就用咗呢啲一格格嘅紋啦。其實同哈登嗰啲差唔多嗰個抓地嘅紋路。咁佢有一個幾好嘅優點咧，就係佢有呢啲咁樣嘅坑，一啲俾你去屈曲嘅呢啲坑 flash groove 咁嘅嘢，同埋佢有一個呢一個 logo。如果可能80後都會知知地呢個 logo 咧，就係當年咧Adidas有一個科技叫做 Fit You Wear 啦。咁嗰陣時我都好中意佢有呢個科技嘅鞋嘅。咁嗰時 Kobe 即係佢參加日津賽咧，初出道，其實佢都係着 Fit You Wear 呢啲系列嘅鞋嘅。咁佢嗰時嘅 Kobe 系列咧，我都有儲過幾對嘅。咁佢有呢啲咁樣嘅好似腳掌嘅分區咁就其實令佢嗰個屈曲度係幾好嘅。相比起譬如哈登啊、D Rose 啊、Damian Lillard 嗰啲系列嚟講，呢一對我覺得佢個屈曲係做得幾好嘅。咁就同埋佢嗰個緩震啦，佢呢個班系列咧，其實就已經冇乜簽名鞋係再用 Dance 㗎啦，因為 D Rose 都轉咗用 Light Strike 啦，Dame 系列又係用咗 Light Strike 啦。咁哈登 Step Back 2都係用 Dance 嘅，不過就做得薄咗啲。咁呢一隊個班係都做得幾好嘅。譬如佢後踭呢度佢咁厚咧，但係佢你踩落去都有啲壓縮嘅，個感覺有少少似 Air Max 嗰種彈性嘅。咁其實佢鞋底嚟講，我覺得佢都做得幾好。咁鞋面就有少少問題啦。佢個碼首先就係我平時着 Adidas 咧就係着開 US 9嘅 ，Nike 我就着 US 9.5嘅。但係依隊咧我都要買翻9.5，因為佢前面呢一度咧鞋帶嘅呢一個位咧，佢做咗啲熱熔材料咧就好壓住隻腳壓得好勁嘅。咁就所以我都要買大半號。咁買大半號之後咧，其實佢有鞋帶嘅位置咧，佢都鎖定得幾好嘅。但係就前面呢度就有少少鬆咗少少啦。我唔知係咪因為佢呢隻物料，佢每隻顏色唔同物料嘅。佢呢隻物料就係一啲有網眼嘅網布嚟嘅。咁我唔知係咪佢呢一隻布係會比較軟熟啲，所以隻腳都有少少喺裡面會。即係最前嘅位置都會有少少喐動，同埋佢呢一條熱熔嘅呢個咁嘅腳齒紋係有少少磨腳嘅喺裏邊呢一個位，嗰個腳趾尾呢度都係俾佢磨到，即係已經買大咗半號都會有少少磨到嘅問題。咁佢有啲地方做得幾好嘅，例如佢鞋踭佢嘅棉係做得幾夠多啦，同埋佢後踭佢其實唔係話做得好硬嘅，即係佢冇一個，佢有少少內置嘅嗰個 heel counter 咧，但係佢就唔係做得好高，做到嚟大概依度左右啦。咁佢依度做咗少少好似風琴式嘅，咁你隻腳喐動咧，前後喐動嘅時候咧，你喺依度可以壓到落去嘅。咁呢個位置佢做得幾好，個設計幾特別，同埋係我覺得佢用得着咯，都即係依度佢有頂住個阿基里斯腱之餘，你需要屈曲嘅時候，佢又俾到你一啲，呢度佢有個就接嘅位俾你屈曲嘅。咁呢個就係佢鞋面有少少缺陷啦，我覺得佢呢一個位，如果佢呢度唔係咁刮腳咧，其實我覺得呢對鞋會係 Adidas， 即係上一年，呢對應該都係上一年啦。2020年嚟講簽名鞋嚟講，我覺得佢
算係比較好着噶啦。如果佢唔係呢度有刮腳嘅問題，因為 Dame 7咧，佢嗰個 Light Strike 都係比較嗰個彈性嘅程度係冇呢對咁舒服，同埋呢對鞋佢即係嗰個後踭去到前掌個過渡都係比較舒服，同埋佢個弧度係夠啲啦，多少少弧度，同埋佢多咗呢啲咁嘅 fast groove， 即係呢啲咁樣嘅俾你屈曲嘅蝦紋，所以其實你後踭落地去到前掌咁樣屈曲，其實係幾流暢，同埋佢後踭係頭先講過咧，係腍少少啦，可以壓縮到，變咗佢雖然佢後踭係厚，前掌係薄嘅，咁呢個高低差佢因為佢個後踭可以壓縮落去，咁會變咗成個即係嗰個 heel to toe 嗰個 transition 咧係即係成個過渡係幾流暢嘅，同埋佢個抓地係唔錯，我覺得佢應該好過夏登正代啦，好過 Dame 7呢啲啊。我覺得佢呢個 Dong Issue 咧就好似取代咗 Dame 系列咁，即係更加似一對後衞鞋。Dame 咧已經好似係比較接近係前鋒鞋多啲嘅，咁哈登就出到怪怪地啦，第5代就。咁 D Rose 嗰啲鞋其實而家都好似一對中鋒鞋咁樣，所以就你想要一對敏捷嘅鞋，可能可以諗下呢一對或者 Harden Step Back 2啦，即係個同一個年代嘅鞋。咁就大概就係咁。